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vin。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咧，就位於中山港口嘅106平方啊，3房2廁，都算係好新淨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先從入門處呢邊咧，俾大家睇睇啦。入門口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呢個空間其實都可以擺一個鞋架或者鞋櫃喺呢一個位置嘅。轉翻嚟呢邊咧，就係喺呢個飯廳同埋客廳位置啦。飯廳呢度話就擺咗張4人嘅長形餐台喺呢度，咁雪櫃咧就係擺咗喺出面嘅。呢個3門嘅雪櫃啊，係因為佢呢邊個戶型話咧，廚房係稍微細少少嚇，都係一個 L 字形嘅廚房嚇。呢個抽油煙機啊、煮食爐同埋呢個消毒碗櫃咧都有配備好，都幾新淨下嘅。出面嘅話咧一樣有一個生活陽台喺呢度，可以喺呢邊係擺洗衣機、晾衫嘅。出翻去呢個客廳位置啦。客廳開間嘅話咧有3.3米嘅，呢邊係一台50寸嘅電視機喺度咧。出去就係呢個景觀陽台啦，都係比較闊嘅陽台嚟嘅。咁佢陽台呢邊嘅話咧就有朝南向嘅，可以望到成個屋苑嘅呢個內園。咁因為佢同對面嘅話咧，呢個樓間距咧都係比較闊嘅，所以咧都唔會話有太壓抑嘅感覺。望到下面呢個比較大嘅一個園林綠化啦。好，我哋再入翻去呢個休息區俾大家睇睇先。先嚟到呢邊咧就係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啦。呢邊嘅話咧，呢個鏡櫃啊、洗手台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，空間係比較大嘅，同埋都比較新淨。呢度第一個房間喺度嘅話係擺咗張5尺床喺度嘅，不過就冇做衣櫃啦，單邊落床。呢邊嘅話咧係朝呢個係西向嘅呢個房間。對面呢度呢個房間，呢個房間係朝南向嘅，一張5尺床啦，兩邊有個細嘅細櫃仔，跟住一個衣櫃啦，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。出面係望呢個內園嘅景觀。再嚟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邊嘅套間。鏡櫃啊、洗手台，一個圓弧形嘅淋浴區，空間都比較闊落嘅。再嚟呢邊就係睡眠區啦。睡眠區嘅話咧，呢邊係一張6尺床啦，跟住呢度隔離有個衣櫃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。景觀一樣咧，都可以望到小區嘅呢個園林綠化嘅。咁似而家呢個單位嘅話咧，業主放租咧係2300一個月嘅。咁如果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，可以 call 我更多資料㗎，或者關注我，我會分享更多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